大家好，我係添添。你哋有冇試過食錯嘢啊？我今日就會講一本故事，係關於一隻豬食錯嘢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吃掉了什麼？小白豬急急忙忙咁樣走，唔知佢要去邊呢？原來佢係想去揾嘢食。佢一路行啊行，要見到一個大蘋果。蘋果係蘋果啊，好靚又好味嘅蘋果。我唔客氣啦，真係好味啊！但係個肚好似都有啲餓喎。咦？點解佢個肚會有一個紅色嘅斑點嘅？你好，黑白豬。咦？你係咪小白豬啊？你睇嚟好似有啲唔一樣喎。哎呀，我啱啱食咗蘋果，但係個肚都仲有啲餓啊。佢同黑白豬講完嘢之後，又繼續去揾嘢食啦。今次佢見到兩個大檸檬，酸溜溜又香噴噴嘅檸檬，我唔客氣啦。真係好味啊！你好啊，捲毛豬啊！你係咪小白豬呢？總係覺得你好似變得靚咗咁嘅。咁梗係啦，我啱啱食咗蘋果同埋檸檬啊，但係個肚都有啲餓啊。佢又繼續行啦，佢行啊行，見到一個超級大嘅哈密瓜。哇！真係好大個哈密瓜，我又唔客氣啦。佢將成個哈密瓜食晒啊！你估下佢個肚會有啲咩變化？冇錯啊！佢個肚真係多咗一個綠色嘅斑點啊！斑點豬都覺得佢比平時靚咗好多啊！小豬同斑點豬傾完偈之後，又再去揾嘢食啦。佢又繼續行，跟住佢又見到一大抽提子，甜甜嘅提子，我開動咯！佢食完嗰抽提子之後，個肚又多咗一點斑點啦，而且佢仲長咗添啊！Hello， 小白豬，你近期點樣啊？你好似比之前好睇咗好多喎。你好，粉紅豬，我啱啱食咗蘋果、檸檬、哈密瓜同埋提子。但係我仲想食更加多啊！今次佢行下，竟然見到一嚿番梘喺地下喎，亮晶晶嘅番梘。如果食咗佢，自己會唔會變得更靚呢？佢就即刻食咗啦，咕嚕咕嚕咕嚕。番梘開始喺肚裏面作怪啦！你睇下佢成個人都脹咗，同埋佢個鼻都噴緊啲泡出嚟啊！而佢肚上面嘅斑點呢，佢就變咗一個泡咁樣嘅形狀，因為佢食咗啲番梘，所以佢變咗圓碌碌。佢唔小心棘親，結果碌咗落去個山坡度啊！
終於停咗啦！啲番梘喺個鼻度噴返出嚟啊！呢個時候，小白終於見到佢嘅豬朋友。咦？你哋睇下呢隻係咪小白豬啊？大家好，我係咪同平常有啲唔一樣呢？你呢都係一樣白雪雪，不過你好似比以前大咗啲喎。你食咗啲咩啊？咁今個故事就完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